嗱，港股咧嗰個走勢咧係相當之差㗎啦。咁啊，上次同大家講過啦，禮拜日 update 過就係穿咗呢一個嘅趨勢趨勢底咧。咁我哋認為恒指咧即將進入一個波幅橫行嘅格局，係一個叫做唔係一個上升格局嚟㗎啦。OK，咁我預期咧恒指咧都係會繼續呢段波幅裏邊磨嘅。嚟緊啦，我希望製作更加多有價值嘅內容，希望幫到大家喺市場裏面賺多啲錢嘅。所以如果你都唔想錯過將來我嘅內容嘅話咧，記得都係 subscribe 翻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撳埋隔離個鈴鐘啦，確保你每一條影片啦都可以即時收睇到啦。走勢嚟講咧，我哋認為咧，即係可能會踩住呢個 K chain 啦。嗱，support 咧喺邊度咧？support 咧其實差唔多到㗎啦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今日嗱期貨已經升咗1%啦。咁而家已經踩緊呢個嘅。一個趨勢線啦，K chain 嘅趨勢線啦。咁啊，我認為其實都反彈咗㗎啦。咁嚟緊咧，我會覺得係呢啲位置磨下啦，OK 反彈啦。咁啊，短期之內，聽日後日可能會上翻去25,700啊呢啲位置，呢兩日會彈一彈嘅，OK。咁但係整體嚟講個格局咧，仍然都係相當之弱啦，都係一個波幅橫行嘅格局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如果你要揾食揾機會嘅話咧，其實我哋一定係揾一啲好嘅市場，係一啲靚嘅市場去先有機會賺錢。因為整體個大盤唔靚嘅話咧，第一樣嘢你要揾到啲好嘅機會咧，其實都唔係咁容易。點解我哋唔揀一啲容易嘅市場做，要揀啲咁難嘅市場做咧？OK，咁其實即係賺錢，其實我哋盡量咧係揾啲簡單嘅嘢做，係長升長有嘅，同埋係即係冇咁多嘅即係洗盤啊嗰扎嘢嘅情況嘅一啲市場去做。咁因為你見到恒指咧，其實長期咧都係升一日咧，一高開即刻就殺落去，OK，經常有洗盤啊，同埋一啲叫做假突破嘅情況出現，向上假突破上次做過，跟住咧向下亦都有假突破，跟住就爆升，OK，咁所以咧大家玩恒指咧，你係一定要學識點樣做，點樣去到認清大戶部署，同埋你要真係喺揀股方面咧，係比美股係更加即係難搞嘅，OK，因為恒指你要揀翻一啲叫做強勢嘅股票啦，OK，咁當中恒生指數強股你就機會係好細㗎啦，OK，咁所以咧都要即係好有耐性，同埋你真係要即時賺錢係唔容易嘅，OK，咁所以我哋會留意多啲美股啊，咁啊恒指方面啦，係啦個走勢格局嚟講都係波幅格局啦，咁啊只要佢仍然嗰個走勢咧，如果佢唔上翻26,300咧，其實都係相對嚟講比較弱嘅啦。OK，咁啊，如果向下睇咧，就25,100呢個區間啦。OK，咁如果穿埋嘅話咧，就更加弱。咁但係我諗未咁快嘅，即係唔會穿住。我覺得都係一個橫行波幅嘅狀態會比較大。美股方面咧，咁係破咗頂啦，咁啊亦都係相當之高啦。咁我都有提醒過大家嘅，咁美股其實都係要睇翻嘅一個關鍵位咧，就係佢會唔會上一次 update 就會唔會穿呢個 K chain 啦，2小時嘅 K chain 啦，1小時其實當時穿咗嘅，OK，咁啊嚟緊睇緊2小時，咁2小時有反應上翻去，咁所以咧暫時嚟講咧都安全嘅，咁而家咧就會望翻佢可唔可以破到呢個頂，如果企得穩7,503點，OK，繼續去破嘅話咧，咁繼續呢個趨勢浪可以繼續睇上去嘅，OK，就冇乜問題嘅，係啦。咁所以亦都係啦，美伊嗰個草案已經達成啦，OK，來幾小時公佈。不過唔知會唔會呢個消息一公佈咧就回翻落去，要小心啦，OK，即係你自己短線嘅倉位咧，大家要留意，係啦，留意呢一個嘅消息有機會出現啦，短線啊，咁長線嘅低位買嘅，咁其實只要唔穿一啲趨勢線咧，咁都可以繼續揸嘅，係啦，咁我冇乜問題，咁我哋自己都揸緊好多嘅盈利緊嘅股票，係啦，美股真係好易玩啊！OK，坦白咁講，真係即係真係好多我哋每日咧都係揾到啲靚嘅嘢去買嘅，OK。咁我哋會講下啦，最近我哋部署咗啲乜嘢啦，咁啊都係領先去到分享啦，OK。咁其中一間咧，我就買入咗嘅股票咧就係 BE 啦，咁啊趁大跌去到做啊，咁我入咗一注，OK，咁係275蚊第一注入嘅，咁但係當時咧穿咗嘅，我係止損咗嘅，OK，止損跟住再買翻㗎。275咧，我係睇 K chain 4小時去買入啦，跟住穿咗3%，跟住再買翻啦，OK，咁啊再加翻啲倉位啦，咁所以你見到我咧
嘅倉位咧就賺翻5% 啦，跟住咧亦都係大插嘅時候開咗兩張 short put 啦，咁啊一張賺1000幾蚊美金啦，一張賺咗都係呢張又係賺咗千幾蚊嘅美金，50幾個% 啦，OK，咁 BE 咧其實係做啲咩咧？咁我都分享下啦，OK，咁其實 BE 咧就係做一個都係受惠 AI 嘅一個升浪嘅，咁佢亦都係做緊最底層嘅嘢，就係電力嘅嘢啦。OK，係數據中心如果要擴建嘅話咧，咁呢類嘅發電嘅供應商咧，燃料電池供應商咧，咁係絕對直接受惠呢個高用電嘅需求嘅，同埋電網壓力同企業備換電力嘅需求。咁因為AI 去到最後咧，其實都係最終嘅一個能源咧，就係電力。OK，咁算力係其中一 part 啦。咁算力夠嘅時候咧，就係要用電力去到供應。咁所以咧，總之如果 AI 嗰個發展係繼續持續落去咧，電力咧嗰個需求嘅確定性係最高啊。OK，咁所以咧，趁佢大跌嘅時候咧，吸翻少少係絕對冇問題嘅。OK，咁所以我哋暫時都分批去到入咗 BE 其中一間公司啦。BE 咧今日升咗10% 啦，咁我哋其實咧當時咧睇4小時做啊，OK，但係穿咗啦，跟住咧點解會重新買入咧？4小時呢度我哋273入嘅，跟住再插多一波，啱啱好咧插呢一波咧，其實我哋就睇緊個 buy signal 之後咧，跟住有個假突破翻上去，跟住上翻去呢啲位咧再入過嘅，OK，上翻 K chain 再入過嘅，OK，咁所以咧我哋呢間公司咧就即係都係啦，都會持有住先啦。咁我哋都係覺得長線嚟講係有得做嘅，係啦。咁但係而家嚟講，當然已經係最高位，未有一個近嘅止損位啦。咁我哋其實3小時圖咧，亦都係啦，踩呢一個K chain 嘅K chain 2嘅，OK。咁你見到一路都係上升緊，跟住大插完之後出咗 buy，踩 K chain 2，跟住就破翻上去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喺真係有時間睇市喺呢度買咧，一轉已經28% 㗎啦，勁好輕鬆已經做到，OK，真係呢啲 AI 嘢係簡單啦，OK，直接簡單咁樣爆上去，OK，都唔使睇咩，咁同埋你再睇細少少圖層咧，亦都係出咗2個 buy signal，更加喺呢度啦，OK，亦都係一個嘅支持位置嚟嘅，呢個咧就係過去踩回不斷洗嘅支持位置，跟住洗一波穿少少再破翻上去，OK，咁所以而家嚟講咧就已經係突破埋一個叫做橫行區間啦。咁我哋認為咧就第一個支持位咧可能305啊，係啦，305係拉回嘅支持位。今日唔好追啦，因為而家已經破咗10%啦，所以應該就要等一等，OK，回翻落去第一個支持位303啦，第二個支持位287，OK，係啦，287呢啲位置咧，咁先好留意。等佢磨下先，OK，磨即係消耗下。咁我覺得呢間公司都破頂啦，其實都再破頂嘅機會係非常非常之高嘅，OK，咁所以大家可以關注下呢一間公司啦。留意翻306同埋咧落翻 K chain 唔同嘅 time frame 嘅 K chain 可以留意，大概240啊呢啲位置，如果落到嘅呢兩個位置咧，可以留意關注下，OK，唔係投資建議啦。咁大家我覺得呢啲都係確定性高嘅一啲股份啦。OK，好，咁跟住咧講下另外一個股票啦，Bloom Energy 之外啦，咁我哋亦都係最近啦，呢啲啦，我哋喺群組啦，學生群組裏面做一啲教學分享嘅，我純粹個人嘅一個我會做嘅公司分享俾我哋學生去到一齊學習啦。咁我哋當時買入咧係76蚊啦，亦都係26年嘅5月13號去到分享嘅，之後咧就禮拜二啦，今個禮拜二不斷加注都有去到講啦，收緊貨，因為咧點解會買呢一個板塊行業咧？OK，咁就係因為嚟緊6月13號 SpaceX 上市啦，佢嘅同行呢個咧就係做一個即係同 SpaceX 主要競爭對手嚟嘅，都係做一啲叫做無線即係電話上網嘅，即係全球叫做衛星電話，即係大家可以用電話咧直接連嗰個SpaceX 啊嘛，即係佢就係佢主要嘅競爭對手。所以咧同埋咧最近亦都係受到啲唔好嘅消息，即係最近都有個消息就係話即係個火箭發射失敗，所以暴跌咗。咁所以我哋但係長遠嚟講，我哋覺得係 OK 嘅，即係有
有唔少嘅好嘅消息係即係都係醖釀緊，所以咧我哋就分批去到做呢間公司，OK，咁啊都大概均價咧77蚊啦，OK 77.8，咁呢間公司賺咗12,000蚊嘅美金嘅，係啦12,000蚊嘅美金，都係領先去到分享。咁呢個分享冇喺 YouTube 講過嘅，OK 都係我哋自己圍內學生朋友做教學分享，大家會有嘅一個福利嚟嘅，OK，咁所以我就係啦，呢啲就係同大家去講下啦，點解去到入呢間公司啦。咁 ASTS 咧嗰個嗰個走勢同埋格局嚟講咧，都相當之簡單啦。咁其實都留意咗好耐㗎啦。咁其實我哋大概呢啲位置86蚊嘅踩緊落嚟嘅時候咧，都係準備去到關注去到買入啦。OK，咁啊不過咧就最近都插到去呢一度啦，大概67蚊嘅時候咧。喺呢一度我哋見到咧，開始個股價咧，啱啱到 K chain 啦，其實穿過嘅，跟住上翻去啦。呢度我哋準備咧就留意啦，OK，咁啊，跟住落翻我哋乜嘢位置關注咧，同埋周線圖咧，亦都係啦。我哋通常咧睇股價升唔升咧，先睇宏觀少少層面嘅。咁周線圖咧。係企咗落一個嘅叫做支持嘅區間啦，咁日線圖咧亦都係啱啱踩啦，咁我哋睇埋4小時啦呢度啦，OK，咁啊呢度咧其實你細圖層已經見到佢開始啦就建立上升浪啦，呢一浪咧一浪高過浪，OK，跟住咧就開始有波突破，咁大概74蚊咧我哋就見到開始成形咯，係啦，點為形態上嗱呢個形態學嚟嘅，咁就咩叫成形咧？就係話佢。跌完嗱，呢度下跌浪啦，即係呢度不斷下跌嘅，我哋唔使睇啦，即係唔會喺呢啲位置至到鬧，因為你好危險啊，你不斷鬧越鬧越低嘅。咁但係呢一度破翻上去，頂住咗呢一度 K chain，跟住再插多個人，OK 呢度就嗱呢度就值得留意啦。呢一個浪咧就係開始呢度位有人承接啦，所以呢度就爆翻上去。咁呢度咧其實爆翻上去之後，即係佢係我哋呢度已經入咗一注㗎啦，跟住佢升就冇理佢啦。但係呢度其實已經出咗 sell signal，即係話短線可以賣㗎啦，同埋呢個 K chain 嘅阻力嚟㗎，所以呢度其實要沽啊。OK，咁沽完之後咧，我哋見到第三個 support 咧，呢度就出咗啦，即係一浪高過浪。OK，咁所以呢度係買位啦。OK，呢度係好明確嘅加倉位啦。OK，咁我哋正就會喺呢個位加倉㗎啦，跟住啦再爆翻上去。跟住出去短線 sell 又拉回，咁呢個拉回呢度咧，亦都係一個加倉位，OK，咁所以咧而家嚟講就已經係成咗型㗎啦，OK，已經係上升格局㗎啦，咁所以咧就你話咩位置留意咧？咁我會睇翻，OK，如果你話真係想再加注買得唔夠，我就夠貨㗎啦，OK，我就夠貨等佢上升咯。就冇乜嘢做㗎啦，咁就會睇翻呢啲位置，呢條 K chain 嘅 support 去到加倉，OK，咁暫時都未有機會去到做啦，OK，咁啊，而你會見到啦，就暫時咩位沽咧？OK，咁我自己覺得暫時個趨勢浪未穿咧，我都係會繼續去持有嘅。咁邊個趨勢浪咧？我會睇清楚啲嘅，會係30分鐘圖啦。如果30分鐘圖，OK。冇穿到呢一個嘅 chain 嘅，或者15分鐘圖都可以啊，30分鐘，因為我用大圖層買入細圖層止賺，OK，咁啊，暫時都未穿啦，30分鐘都係可以緊守住揸住先，1小時都未穿，15分鐘到支持，準備到，但係有 buy 咧值得留意，OK，冇 buy 嘅就企得穩嘅就企得穩嘅先好留意，15分鐘好短線嘅諗法，咁如果佢踩得住呢一度唔跌穿嘅都可以揸下嘅。係啦，跌穿就唔好搞啦。喂，同埋短線上你見到98蚊都出咗，其實今日都出咗一個 sell signal，咁呢度都有5%㗎啦，其實都多啊，係啦。咁所以即係呢個咧就係嗰個，即係我哋如果你係短炒嘅就可以睇呢啲咯，係啦。咁但係你話長少少嘅，可以1-2小時圖嘅 support 係值得關注。OK，係啦，1-2小時如果踩得中嘅係機會加倉。OK，咁所以呢個 ASTS 咧，我覺得仲喺 SpaceX 上市嘅時候嘅受惠股嚟嘅，都係有得炒嘅嚟緊。OK，好啦，咁講完 ASTS 啦，咁其實另外有間公司咧，我都係攞嚟做投機嘅。咁呢間咧我就冇即係YouTube 都或者學生朋友都冇分享，因為呢間咧都係即係波動會比較大啦。咁但係就我覺得就因為佢6月12號上市啦，咁就
佢持有 SpaceX，我唔知而家有冇溝淡啦。之前有大概20% 嘅股份嘅，咁所以咧，其實一上市咧，一個估值即係總之佢定咗價之後咧，如果個估值係即係有非常之貴嘅話咧，咁對呢間公司持有股份咧，嗰個都會上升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自己咧都分批去度買。你見到咧，我咧都賺錢嘅，係啦。你見到我雖然係非常之高追嘅，係啦。咁之前爆咗波，升咗波，咁但係咧，我哋自己係本身我會買嘅原因就係因為會入一啲觀察倉，跟住插嘅時候咧，慢慢溝咯。咁所以第一注係極小倉去睇嘅，跟住慢慢，因為佢一股都係57蚊美金啫嘛，咁你可以分批分好多注去度做。57蚊都係幾百蚊，500400幾蚊港紙啊嘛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係啦，咁所以咧跟住慢慢溝咯。咁如果有信心咪溝大啲注咯。咁我而家都溝咗幾百股噶咯，係啦。咁啊都即係叫做賺咗14%啦。咁我覺得都 OK 嘅。咁啊仲有得升嘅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嗱，我啱啱睇升咗19%。咁而家點睇咧？而家我哋睇睇啦，OK。係 DXYZ 咧就係啦，升咗20%，升咗3%啦。咁啊，其實個圖都容易睇嘅，都簡單嘅。OK，嗱當然啦，呢啲橫行區間咧，呢啲突破咧就超級靚啦。如果復盤下啦，即係如果再早啲留意嘅，其實突破到呢啲咧有大成交啦，睇埋個成交。OK，呢度咧持續嘅大成交，不斷上升嘅成交啦。咁呢啲係正嘅嗱。點為之大成交咧？就係我哋會睇翻對比翻呢啲係低成交啦。OK，咁突然之間有呢一啲圖，呢度已經連續3支有個大升幅，呢個12%已經值得留意啦。跟住第二日都係比上一次更加大成交，第3日都係持續到個成交，第4日仲要成交拉升。咁所以咧，其實都係值得去到炒嘅。咁炒完一波之後咧，其實呢度當然已經係 overshoot，已經係即係你見到呢啲係高開嘅洗盤，即係好多人喺呢度重倉買一貨，跟住咧就大跌啦。OK，咁啊當然我哋自己咧就你見到細圖層咧，你見到咧係都有啲即係呢啲咧就係去到最高位平頂，最高位收，跟住第二日咧就有個錘頭啦，即係呢度其實係散貨跡象嚟嘅。OK，咁所以我哋咧其實等佢散咯，慢慢散咯。咁散到呢度咧反彈再跌，成呢度下跌浪。OK，呢度下跌浪，跟住咧就開始呢度就橫行，呢度橫行浪啦。OK，大家見到嘛？呢個係橫行收縮型，都似係收縮形態嘅。咁呢啲形態咧就係吸貨，我哋可以重新撈貨，同埋有催化劑啊嘛，就係 SpaceX 上市啊嘛。咁所以呢度咧我哋比較大嘅倉位去吸。咁而家嚟講咧就爆咗波啦，啱啱今日20%啦。咁所以而家我係走緊嘅，係啦，我減緊倉啊，大家。因為今日出去 sell 息咯，咁當然會再升嘅，慢慢減咯。因為我而家都夠倉位㗎啦。OK，咁而家點解減啊？第一出咗 sell 啦，第二咧就係做阻力，係啦，到阻力。咁我哋下個目標價咧就係睇即係有機會係破翻呢個頂都未頂嘅，因為呢度咧冇乜，即係基本上冇乜鞋服區咯。呢度就即係呢度淨係曾經一段時間升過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呢度上翻埋落去咧，咁啊應該係睇呢啲位置㗎啦。OK，咁所以冇貨嘅就唔好追啦，係啦，冇貨嘅如果你話要追嘅，我會等呢啲位置啊，咁樣呢啲位置先追，或者出咗 sell 啦，回翻落去，見到啲拉回嘅位置啦，我都好少即係突破嘅，真係做呢啲突破嘅，我好短時先會做咯，我會做拉回會安全啲，係啦，咁睇54蚊呢啲個位企得穩嘅可以做，OK。係啦，54真係54蚊呢個位，仲要係除咗平台位咧，有機會係1小時嘅 K chain support 嚟嘅，所以咧大家係啦，1小時同30分鐘嘅 support 都會係 OK。咁所以大家如果真係做短線交易嘅呢個嘅諗法咧，可以關注一下 OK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講完呢個嘅 DXYZ 啦，咁我哋講下其他嘅股份睇下，係啦。係啦，咁呢個真係關鍵啦。咁最近咧，我自己做咗比較重倉做咗嘅公司咧，係邊間公司咧？冇錯，就係我自己最中意嘅股票啦，Tesla 啦，係我即係永遠都會持有緊嘅股份啊。OK，咁Tesla 裏面我哋自己都同佢玩咗好多年㗎啦。
係啦，咁啊都係長線嘅股東啦，咁最近咧，我哋喺公告群度分享啦，嗱最第一波分享咧就係403蚊，係啦，咁啊亦都係大家有睇我直播都知道，OK，咁啊我就準備400蚊係留意 Tesla，咁啊當時咧跌到403蚊嘅時候咧，我哋見到有反應，OK 入咗一注先，啊之前都有入過一注嘅，你見到之前我都有入嘅，啊跟住403蚊，跟住有個十字星有反應，所以我再入。亦都睇 K Chain，亦都睇緊當時嘅 price action，跟住413再加一波確認嘅大少少嘅注碼，雖然係410蚊加㗎，OK，係啦，咁啊亦都係啦，咁啊都睇下先，係啦，都幾重注㗎，我都係啦，都係啊，所以今日你見到我今日利潤咧，絕大部分都係 Tesla 貢獻嘅，係啦，咁。OK，咁所以咧，除咗係正股之外啦，我哋自己仲有做一啲叫做期權操作。咁我喺前兩日啦，我係已經開始開緊期權㗎啦。咁係捱價，一日係輸緊10萬蚊嘅，係啦。咁但係今呢兩日啦，都係賺翻超過10萬蚊嘅利潤。OK，都係 short put 俾我嘅利潤。咁所以咧，一兩日就翻本啦。OK，咁啊，但係如果真係穿落去，我唔介意接嘅，因為你見到我接嘅價咧，300蚊、370、390呢啲咧，都係我喺高位裏面。404蚊減倉，然之後我接翻嘅都係更加低嘅價折，我係願意非常開心去到接嘅價，OK，咁所以咧就 short put 都係一個唔錯嘅一個工具啦，幫我哋去應對市場。咁我當然啦，而家我係用 short put 換正股啊，即係平咗 short put 啦，即係我見佢上升咧，我係換咗將 short put 減持換翻到正股去做咯，OK，因為正股或者期權 short long call 嗰啲咧，你會賺得多啲，OK，咁但係我就冇開 long call，因為冇時間睇線。講緊 Tesla 啦，復盤，咁點解會覺得佢有機會升啊？係啦，同埋咩原因去買啦？咁其實都有講過噶啦。當時買入嘅原因咧，就係嗱上一波呢度我哋已經做咗一注噶啦，呢一段落已經食咗一段噶啦，呢度17%噶啦。OK，咁我哋當然我大概食咗14%啦，冇食盡啦。OK，咁呢度咧就不斷插，咁我哋絕對係留意個機會。係啦，因為呢一個係趨勢底嘅 support 嚟嘅，咁所以係好靚嘅呢個位置，400蚊係好靚嘅。咁但係我哋跌緊嘅時候都分批入緊㗎啦，OK，因為呢度減咗倉。咁而家咧就破翻上去啦，咁今日咧就今日咧我 set 嘅止損咧就係呢一度。如果穿412，我即刻離場，係啦，呢度嘅倉我會走㗎啦。咁短線嘅倉留翻啲基本倉啦。咁所以其實今日咧係回踩嘅。今日都係機會嚟嘅，OK，咁我哋414加咗注啦，今日都係一個短線加注嘅位置，咁所以咧再望上去嘅話咧，會留意咩位置咧？短線望呢兩個位置啦，434同埋即係我喺呢度買啦，咁呢一注咧我望4%啦，呢度就會望呢一個止損位啦。呢一個止損位啦，咁所以我覺得佢會咁慢慢推上去，OK，推呢個止賺。咁如果呢度到嘅，可能會減一減啦，OK，即係當然如果突破嘅，咁睇下突唔突破到。如果強嘅，咁我會繼續喺呢度持有，跟住再望翻450呢個位置，OK。咁整體嘅格局或者走勢嚟講咧，都係唔錯嘅，OK，都係幾靚嘅。同埋如果你睇埋細圖層咧，exactly 393、394嗰個 buy signal 係叫你買嘅，係啦，OK。係叫你買嘅，咁當然震一震倉先升啦，有個震倉位啦，1小時都係叫你超級強勢買入信號啦，咁所以而家已經轉強㗎啦，OK，咁所以暫時都睇住先啦，亦都係啦，啱啱踩緊呢個1小時嘅 support，咁所以係啦，不過有個阻力都喺度㗎，420都有阻力嘅，留意翻420都有，所以420頂住啦，跟住就428，跟住咧就437。跟住一關一關咁望咯，OK，咁而家已經係兩個 K chain 都頂住，都係轉強咗，OK，咁所以大家可以關注，你如果踩翻落去，睇你自己做唔做啦，OK，咁呢個就係我做緊同持有緊嘅股票，同大家去到分享啦。好，咁講完 Tesla 啊嘛，講埋最後一間啦，我哋之前都買入嘅一間公司啦，就係咩咧？就係 MBIS 啦。咁 MBIS 咧，我哋最近都睇好嘅原因就係因為佢係雲
服務股啦，因為我哋認為嚟緊有機會再炒起嘅類似一個晶片板塊嘅股票咧，就係 NBIS 啦。咁我哋都加咗倉啦。OK，咁都持有緊正股同埋期權啦。咁之前165接貨呢啲都食盡咗。咁我哋亦都有朋友仔咧賺咗15%，176買咗。係啦，咁 NBIS 咧講下啦，即係點樣，即係嗰個走勢啊，同埋嗰個情況係點啦。OK，嗱 NBIS 咧，嗱今日咧都有少少阻力，可以要食一食啦。OK，係啦，短線嚟講有嗱2小時有見頂。嗱，首先睇日線圖先，日線圖咧就個走勢嚟講都好簡單嘅啫，上升浪啦。咁亦都係個斜率，亦都係非常之跟住呢個趨勢浪不斷上啦。咁所以咧184啊，同埋167啊呢個平台位咧都係靚嘅位入。不過佢冇踩翻呢個平台，即係比較強啊。佢踩唔到落支持位就彈翻上去，跟住踩翻落呢個 K 線再彈，踩翻呢個上升出去再彈。咁所以咧嗱，我哋就攞細圖嚟睇啦，4小時圖層。你見到咧，最近呢個位咧就係幾靚嘅199呢個踩翻落去係值得入啦，係啦。咁而3小時、2小時短線咧又出咗 sell 噶啦，OK。咁所以咧有機會回踩翻，有機會回踩翻呢啲位置啦，呢個 range 即係唔係即係呢啲 range 跟住再上，OK。咁所以今日15%咧都係會止賺嘅諗法會多啲啊，1小時都係啦，強力賣出。強力賣出，咁所以咧希望佢回踩翻208，可以有機會再做多波，OK，係啦。咁所以我陣間我就減啦，係啦，減少少嘅倉位啦，係啦。短線咧留意翻呢啲嘅機會俾大家，OK，咁所以最好啦，你就好似我哋咁啦，早啲買嘅喺呢啲位置做最好啦。呢個高追就係我哋去高追嘅位置，呢個位置啊171有高追咗，OK。即係當然啦，我唔係隻股票都會高追，係啦。咁但係呢一隻就我哋有基本面研究啦，亦都有信心，所以先會做呢間公司。OK，咁當然你跟翻一啲有優勢嘅價位去買咧，係更加好，更加好。所以回踩翻呢啲位置留意啦，210呢啲位置。OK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仲有好多嗱，我哋好多唔同嘅股票啦，頭先都分享咗啦。咁其實我哋呢度分享嘅嘢咧，只係我哋其中一部分買入嘅股票啦。咁其實我哋過去咧都分享咗好多唔同嘅公司，咁一陣間會同大家去分享啦。咁所以過去咧都幫助到唔少嘅同學仔咧喺4月、5月咧獲利咗6位數字港幣嘅利潤。另外有位朋友仔啦，即係譬如有 Wallace 啦，佢賺咗26萬嘅港幣啦，免費最貴賺咗15萬啦。OK，亦都係有位同學仔透過期權收租嘅操作啦，賺咗84%嘅回，係啦。亦都係啦，我哋之前有位同學仔啦，而家都喺群組啊，都每個月報數俾我聽，賺咗幾多嘅利潤，每個月都10幾萬嘅回報，總共年回報咧，佢而家唔止㗎啦，而家佢都報到去到6月，我唔記得 cap 上嚟，OK。咁所以講緊佢而家做緊嘅回報咧，講緊係40-50厘嘅回報。如果你有技術咧，你都可以做到呢樣嘢，OK。咁所以咧，我而家教緊嘅嘢咧，就係點樣透過期權安全穩定咁樣賺呢個現金流，係其中一套我嘅策略嚟㗎，OK。係啦。除此之外啦，亦都係啦，有啲同學仔咧賺嘅利潤咧係講緊啦，佢之前用我哋嘅指標，同埋佢亦都係跟咗我哋嘅分享啦，去到學習，令到佢追翻之前輸嘅50%嘅利潤。咁同埋亦都好多同學仔讚我哋，話我哋係最好嘅老師啦，亦都係非常之負責任嘅老師。咁所以咧，真係嘅好多同學仔得益，亦都係真係好多唔同嘅利潤。同埋除咗學到嘢之外，同埋真係賺到錢，OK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咧都想學習到呢一套，嗱，首先啦，我哋禮拜日咧會有一套免費嘅期權分享會啊。咁我會分享點樣透過期權呢個工具，好似頭先我做 Tesla 咁樣，即使係
一個回調市啦，或者係橫行市啦，我哋都可以高確定性咁賺取一啲期權金嘅回報，令到你個倉位個穩定性更加高。OK，咁啊，亦都係呢套方法咧，係比你買收息股收租係更加高回報，而且風險係可控嘅。只要你有技術嘅話咧，你都係可以做到嘅。OK，咁同埋我亦都有個倉位啦，係會 show 俾大家睇嘅。我有個倉位咧係會同大家分享我買咗啲乜嘢股票啦，有咩期權啦。OK，咁啊，希望幫到大家咧都掌握到我呢套收息嘅方法。OK，咁所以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都可以掃翻呢個 QR code 啦，或者 description box 度咧有條 link 咧，click 翻就可以報到呢個免費嘅期權分享會啦。OK。咁除此之外啦，我哋仲有一場免費嘅股票分享會。咁呢個股票分享會咧，主要集中分享一啲價值投資上面嘅嘢啦，包括點樣去到篩選一啲跑贏大市嘅股份啦，點樣可以有系統去做買賣啦，同埋咧心態上點樣去做好啲脫離輸家嘅命運啦。OK，同埋亦都會分享翻我嚟緊睇緊最好嘅投資機會係啲乜嘢。所以大家如果都想同我哋一齊加入我哋嘅學習群組，一齊去到發掘一啲倍升嘅機會嘅話咧，咁呢個分享會都唔好錯過，都係掃翻呢個 QR code 啦，或者 description box 度報翻名啦。OK，好，咁講完美股之後啦，我哋講下一啲港股啦，有乜嘢股票咧係值得留意啦，同埋我哋係會關注嘅港股啦。係啦，有留意嘅股票咧就係呢一個嘅中國人壽啦。OK，咁中國人壽啦，我哋睇翻細圖層啦，上次部署咧大概係咩位置咧？我哋就做緊呢個位置去買入啦，25蚊去到做啊，咁啊一路咧升到30蚊啦，呢度20幾個 percent 噶啦。OK，呢度我哋上次同大家公開即係學生朋友分享啦，YouTube 都有講過呢個價位。咁而家咧就呢個位咧，我係減咗倉啊，係啦，減咗倉。咁我有 cap，下次俾翻圖俾大家睇，係啦，我哋領先減倉。咁而家咧就拉翻落去。OK，咁啊，而家嚟講咧就踩翻。而家嚟講咧，我哋嗱先睇日線圖先，係啦，日線圖咧點解我哋覺得準備咧係可以關注咧？而家係踩緊 K chain 嘅，踩緊呢個密集成交區，不過未跌完，係啦，有可能要試埋28蚊，爭7毫子要試。OK，咁呢啲位置咧贏面好大，贏面好大。OK，如果佢呢個位置企得穩，破翻上去嘅，呢度望翻幾多 percent？13%。OK，係啦，港股嚟講呢間嘢即係好難再跌㗎啦，呢啲好平㗎啦，係啦，我覺得好平。咁超級價值位咧就係呢啲位置，22蚊冇得輸嘅，基本上係啦，除非港股真係爆炸，以後呢個市場唔使玩就冇啦。但係22蚊咧，如果落到呢啲甚至19蚊咧，係平到極㗎啦。安全邊際好高咯，可以咁講。OK，咁所以嗱，而家嚟講就行上升趨勢，只要唔破壞呢一度咧，都係值博率高嘅地方。OK，咁所以大家留意。咁潛在望翻就係31蚊。OK，咁所以呢個領先同大分未買嘅，但係嚟緊有機會可以做嘅嘢。OK，嗱，所以我哋分享都係超級領先啦，唔係同大家講道理，即係冇講經嘅。OK，全部都係最領先嘅分享。係啦，OK，咁跟住講完中國人壽啦，咁啊另外一間咧，我覺得都係估值低嘅公司咧，就係港交所嚇。港交所估值低嘅，坦白咁講，雖然升咗好多啦，係啦，咁但係咧，我哋唔係睇講緊呢個，即係前排係爆升嘅，升咗好大一大段浪啊。咁而家係橫行期啦，咁啊暫時都你話要佢急升去美股咁買完之後升10幾%係難嘅。